上年12月中啦，我就做咗呢個清湯牛腩嘅 video 啦。咁喺個 video 開始嘅時候啦，我都去咗呢個中環嘅九記牛腩啦，嗰度試下佢哋嘅清湯腩嘅。咁喺排隊嘅時候啦，我就見到對面盛香園就好多人喺度排隊嘅。咁盛香園啦，一直以嚟啦最出名啦，都係佢個番茄湯底、番茄牛肉通粉，即係我哋所謂嘅茄牛通。咁我一直啦都未試過嘅，所以今日啦就會去呢個盛香園食一食呢個茄牛通先。而家去。誒唔使排隊嘅竟然。我呢度咧就係2個人，唔使等好耐。我仲想排隊排耐啲添。唉，冇人排，結果我都係要喺度等。番茄牛肉蛋啦，通粉啦。番茄蛋牛。飲個凍奶茶，唔該。小甜啦，唔該。蛋啦。唔該晒。好啦，咁食完盛香園啦，整體啦個味道咧係 OK 嘅，真係值得過嚟試一下，覺得係幾好食嘅。咁而家就翻屋企，我都試下做一個。大家好，我係 Jerry， 今日啦就會做呢個番茄牛肉通粉。好啦，咁做呢個番茄湯底啦，你一定要有嘅3樣嘢就係糖、罐頭番茄、剝皮罐頭番茄啊，同埋呢個番茄膏嘅1個湯匙嘅番茄膏就等於啦3個番茄㗎。你冇呢個番茄膏啦，佢根本嗰個顏色啦就唔夠濃㗎。你一定要有呢個番茄膏啦出嚟啦先夠紅、夠濃㗎。如果你齋用呢個罐頭番茄啦係唔夠嘅，所以記得啦一定要加番茄膏。就準備一啲通心粉。香港啲茶餐廳啦通常都係用呢種通心粉㗎啦 ，macaroni。好啦，罐頭番茄啦就攞個兜倒出嚟。大家記得試一試個味道，睇下會唔會太酸。如果太酸嘅話啦，大家可以考慮啦，加翻啲糖啦，去中和一下佢嘅。好啦，咁啲罐頭番茄啦，大家就記得啦，戴個手套啦，去捏一捏爛佢先，加翻啲糖落去咯。我呢個有少少酸，落少少糖。咁一陣間咧煮熱呢個番茄啦就可以用噶啦，就撈埋落啲湯嗰度。咁呢度咧我就準備咗啲新鮮牛肉，咁我就唔會全部用晒佢噶啦。咁我用呢個係牛腩肉嚟嘅。我呢度咧就用少少鬆肉粉。加少少就得㗎啦，我呢度加可能1/4茶匙到，其實都係類似梳打粉咁樣，好少就夠㗎啦，我唔會落太多啊。太多嘅話，你啲肉啦就會啦好容易揦到爛晒。加少少水，將呢啲粉啦溶咗佢先嘅，直接滲落啲牛肉嗰度啦。咁牛肉啦就可能有啲地方啦就會爛得快啲㗎啦，所以啦我呢度啦先用啦少少水啦去開一開佢嘅。你如果齋係用生粉啦，去醃啦唔得㗎，你一定要用梳打粉啦或者鬆肉粉。咁我醃製牛肉啦，我呢度有少少雞粉、生抽，加啲糖、白胡椒，哎呦太多啦，些少料酒。咁喺外面食啦，佢哋嗰啲牛肉煮好咗啊，無論沙爹牛又好咩都好煮好咗啦，佢都會一直啦擺喺個煲度熱住佢嘅，你唔落啲鬆肉粉啦，或者梳打粉落去啦，去醃啲牛肉啦，咁啲牛肉一直煮啦，就會全部啦就變到好老、好韌，你就冇辦法咬落去嘅。咁我而家就將啲牛肉啦抌落去醃製啦，唔使好重味嘅咯，我呢度，因為一家仲會做個好簡單嘅沙爹汁啦，俾呢個肉嘅。咁如果啦啲水吸晒啦，加翻少少水落去，等繼續索水。咁我啦做呢個版本都會簡化咗啦。咁之前我有睇過我做沙爹牛肉嗰個 video 啦，咁呢個 video 就完全簡單好多噶啦。加啲蒜，直接啦就懟埋啲沙茶醬落去。咁我呢度大概1茶匙到啦，1湯匙到啦。炒香啲醬汁，唔好太大火。炒香啲醬有咗個底味啦，咁我而家加啲水。
嗱，唔使好濃，我呢度落好少㗎嘛。咁如果你冇蒜嘅話，你唔想切蒜啦，唔用都得，都冇所謂㗎啦。本身啲沙茶醬啦，都已經有蒜喺入邊㗎啦，落去係等佢再香少少咁樣啫嘛。咁我用呢隻啦，係韓江橋嘅。咁你如果揾唔到咧，就用第二隻咯。少少雞粉，落啲鹽，咁咪俾翻個底味佢咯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依家啦，我就較少少生粉水，收緊個汁佢。調到有少少咁嘅類似咁啦，就 OK 噶啦。將醃製好嘅牛肉啦，抌落去就得噶啦。咁到最後啦，等啲牛肉熟晒啦，你就可以攞出嚟備用噶啦。咁落咗梳打粉啦，或者呢個鬆肉粉啦，你就唔怕啲牛肉啦變到硬崩崩咁樣噶啦。咁如果你嫌啦，你個沙爹牛啦個花生香味唔夠啦，再加多花生醬落去。沙爹牛啦，就基本上完成噶啦。好啦，咁煮好咗牛肉啦，倒出嚟備用就得噶啦。咁要幾多咧就畢幾多就得噶啦。就100克牛肉度應該用咗1/5茶匙度啦，或者再少啲啦。我呢度就有大概700到800毫升嘅水嘅，1湯匙度嘅忌廉雞湯落去就得噶啦，唔使太多。太多嘅話啦，你到時溝個番茄汁啦，個番茄汁啦就會變到好白好橙咁樣嘅。咁而家我知道啦，因為大概8-5克嘅忌廉湯，跟住我再倒翻大概200克倒嘅水 OK 嘅啦，調翻啱嗰個結度、濃度、顏色，然後就失敗咗，調唔啱嘅色啦，係咪？哎呀，番茄糕我都冇，黐線！我做呢個竟然衰咗，失敗嘅茄口通，嘔吐物版本啊！就係溝得太多太濃嘅忌廉湯嘅情況下啦，咁成個湯啦就白晒。所以大家記得個忌廉湯底啦，就千祈唔好咁濃。鹽同埋雞粉落去調下味嘅，通粉我就煮8分鐘度，擠一啲番茄膏落去，1茶匙度啦，落去。嗱，咁嘅湯底即刻紅咗啦，而家係咪？大個顏色就出咗嚟啦，唔夠深嘅話啦，擠多少少，到到你自己啱為止嗰個濃度。咁另外啦，我就加啲剝皮番茄入去啦。咁你唔中意用剝皮番茄，你咪用新鮮番茄都 OK 嘅。試一試味，睇下啱唔啱味。咁呢度加多少少糖落去，佢酸咗少少。將煮好嘅番茄濃湯倒出嚟啦，就 OK 噶啦。咁最後咧就再鋪多少少番茄喺個面嗰度，咁人哋就清楚睇到呢個係番茄湯面啦。牛肉放埋入去，咁咧呢個沙爹牛咧直接整公仔麵嗰度都得噶啦。番茄牛肉雞蛋通粉完成。你對呢邊移嘛？你個口好臭啊！好臭啊！係啦 ，OK，冇你事啦，走啦，太唔方便。好啦，咁茄口通咧，如果大家冇呢啲罐頭番茄啦，你哋咧就直接用啲新鮮番茄就得噶啦。不過茄膏咧就一定要嘅，如果你唔用茄膏，你好難話整到個色啦咁深紅嘅，尤其是溝嗰啲水啊，同埋溝嗰啲忌廉湯之後嘅啲牛肉啦，用呢個鬆肉粉或者梳打粉醃過之後咧，就會軟好多噶啦。呢個咧就唔係還原嚟嘅，呢個只不過咧係我分享自己嘅一個做法。Coffee 啊 ，Coffee， 你嬲我啊？哎呀，嚇死我！哎呀！啊，等我拍個慢動作俾大家睇。